通脹高，油價貴，連自閉症資助都削減。我都知道大家好多家庭咧都好大壓力嘅，所以咧唔少家長都好擔心。如果冇錢，我仲可以點樣幫小朋友呢？所有嘢都貴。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3個方法可以開源節流同埋提升小朋友嘅能力嘅。好啦。我係 Sally，平時咧主要係喺網上提供家長培訓啦。喺我哋中心主要係幫一啲有神經多樣性嘅，譬如有自閉症譜系、ADHD 小朋友同埋家庭。我哋主要係幫助家長咧可以用實際同埋有系統嘅方法去處理小朋友嘅情緒同埋行為問題嘅。如果你對呢類主題有興趣嘅話，咁一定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啦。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好多家長都關心嘅就係咧。咁我哋冇錢，但係又要做治療。咁但係如果冇錢，咁係咪真係等於要放棄小朋友呢？其實唔係㗎，真係完全唔係㗎。即使資源有限，都有方法幫助小朋友進步嘅。好似第一個方法就係開源節流，喺家中可以做嘅。咁係啲咩呢？咁其實唔需要花額外嘅錢咯。其實玩具好似我哋都唔使買太多，譬如好似我哋可以交換啦，或者重複使用。因為咧，好多家長而家其實屋企啊，你周圍望下，我諗小朋友一般嚟講都唔愁冇玩具啦。咁其實好多小朋友都一樣，好多家庭都一樣，只不過咧係爭在大家冇開口去問去講啫。其實我哋交換玩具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因為其實小朋友玩厭咗，其實都唔想再玩嘛。咁當然啦，你梗係啲玩具唔好玩得太殘太舊啦，咁先至可以重複使用啦。咁如果家長你有興趣嘅，不妨去做主動提出一下，有啲小朋友嘅玩具交換計劃啊。我呢度咧就寫咗一個簡單嘅 message，如果你有興趣嘅，我可以咧留喺我哋嘅留言下低或者 description box 啦，俾大家可以 copy and paste。你可以喺你個群組或者你製咗一個群組啊，佢係同家長喺度講話，小朋友。有冇啲係想交換㗎，或者小朋友唔再玩㗎？譬如好似呢度寫啦，個交換計劃咧就係第一啦。如果小朋友有唔再使用嘅，但仍然係嗰個性質係良好嘅，咁都歡迎佢捐出咯。咁當然啦，可能就要註明係咩狀態啦，個 condition 係咪好好啦，非常好，接近全新啦，定係有使用過嘅痕跡，但係都可以安全使用嘅，呢個好重要啦。第二就係，如果你小朋友或者你咧希望想要一啲玩具，但係而家暫時未有，或者唔想嘥錢去買，咁你都可以喺個群組度咧寫低你想要嘅款式同埋類型，睇下有冇家長其實有嘅，亦都可以同你交換或者俾咗你都唔出奇㗎。咁呢一個可以係俾你嚟參考一下啦。咁當然最第一要注意嘅就係嗰個玩具係必須要係安全㗎啦，唔可以有一啲好細㗎，或者好碎濕濕嘅或者爛嘅一啲parts 咧，咁唔係小朋友就會危險咯。咁好啦，另外咧仲有一啲都常見嘅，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要去買紙咧，都好重啊，同埋都唔平，越嚟越貴啦，或者係啲 printer 嗰啲紙咧，咁我會建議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大家知唔知你哋可以其實喺屋企啦，用嗰啲有膠嘅套咧，係裝紙嗰啲咧，paper slips 咧，你可以淨套落去咯。咁如果小朋友可以用 marker 喺上面畫，咁就唔使嘥咗咁多張紙。或者有時咧，小朋友佢係需要訓練好多次，譬如可能寫 ABC 啊，一啲好簡單嘅字，佢可能需要重複去學習同埋練習。咁如果我哋 print 要10張、20張咁樣，都係寫個 A 字，咁有時可能會浪費咗啲紙啦。咁我會建議係大家用嗰啲比較可能厚啲嘅膠套啊，咁套張紙落去，咁就變咗小朋友可以用完可以抹咯。咁但係亦都要視乎小朋友當時，佢去學寫嗰個字，需唔需要係要學習用力啦？譬如有啲小朋友可能小肌肉唔係咁好嘅，咁佢可能要適應去用嗰支筆去點樣用正常嘅力度去寫嗰個字喺張紙度，咁可能呢一個方法就未必合適。但係如果一般嚟講，譬如係佢係純粹係學緊寫啊嗰啲圓圈啊或者之類咧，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另外啦，就係喺平時出街嘅時候就亦都可以變成親子課，
因為如果你係識得點去同小朋友溝通，用合適嘅方法，譬如好似我自己咧，可能由一路讀書都係讀教育啊、幼兒教育啊，同埋係特殊教育咧，咁小朋友一路成長，我自己小朋友啦，都會你不知不覺係用咗好多呢啲方法，係你唔覺嘅，所以我係好建議家長咧，如果你唔係一個有教育背景嘅，好希望你去真係去虛心去學習，因為好多時如果冇學過咧，有啲做咗你以為自己啱咧，其實原來係唔啱嘅，或者係你引導唔到正確嘅方法，令到小朋友係可以從佢啲壞習慣啊改變過嚟啊，或者係你嘅脾性啊、你嘅態度啊、你嘅用字啊，有冇啲要注意，但係平時冇注意嘅，咁所以呢啲都好緊要咯。你係學咗之後，你就可以好正常地、好順暢地應用出嚟，咁就變咗不知不覺間，你平時出街都係一個親子課，因為你上堂咁貴嘛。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個治療師嘅模式嘅，成日都係嘅，咁其實久而久之，小朋友咧都會係學咗咯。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專注一樣技能，因為咧而家講緊係冇錢啊嘛，係咪先？咁我哋唔可以樣樣都做啦。咁當然如果有足夠嘅資源，咁梗係可以上好多堂，一個禮拜日日上，咁每一堂都可以 target 好多唔同嘅需要學嘅嘢啦，譬如你話 academics 啊，你數學啊、寫字英文啊、讀書啊，或者小肌肉大肌肉訓練啊、溝通啊、社交，樣樣都可以做晒啦。咁但係如果冇呢個能力唔緊要，我覺得專注一樣嘢都好重要，因為其實你一日一堂攤晒咁多嘢嚟做，其實你係拆散咗啲時間去做唔同嘅嘢，咁倒不如你揀一樣你好想專注嘅嘢去做，咁都非常之有用咯。咁我舉一啲簡單嘅例子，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呢啲比較大家我哋之前喺唔同嘅 channel 啦，有講過嘅題目，都好多家長有興趣。譬如啦，食飯有啲小朋友係 picky 嘅，佢唔係樣樣都啱食，佢唔啱食係好多原因嘅，可能係因為個口感唔啱啦，有啲可能 even 係一個顏色啫，佢可能淨係識某啲顏色嘅，可能佢見到紅色就一定唔食，綠色嘅一定唔食。未關於佢嗰個味道，唔係因為佢係肉類定係蔬菜，佢都可能會唔食。有啲小朋友就可能係關於嗰個類別，可能佢哋好唔中意食水果。咁有啲小朋友唔中意食朱古力，咁是但啦，有啲就 OK 啦，係咪橫掂都冇益？但係有啲我哋好想佢食，佢唔食。咁如果係要幫佢建立一個好啲飲食嘅話，咁亦都好希望佢嘗試新嘅食物。咁有啲咩方法咧？咁簡單舉個例子啦，譬如佢唔中意食番茄嘅，但係你好希望佢嘗試，咁你可以試下一啲唔同嘅，睇下佢會唔會對於大塊定細粒嘅會有興趣啲啊？會唔會切咗佢又會有興趣啲啊？咁當佢嘗試去掂佢，even 唔好要求佢食一塊一啖，就算佢肯俾你將嗰件食物擺喺你個碟度，你都會獎勵佢咯，你都鼓勵佢。咁當然，如果佢肯擺落個口度或者掂一掂個嘴，佢都唔會太反感嘅。咁其實我哋都可以馬上獎勵。嗰獎勵係一個口頭亦得，或者係一個佢好中意食嘅另一樣嘢，可能 even 一塊薯片或者細嘅薯條都得㗎。其實咁等佢慢慢習慣同埋知道，其實你都唔會好逼佢，咁佢覺得都接受到喎，咁慢慢嚟咯。咁如果你係專注我呢一個禮拜呢一個月我係做呢一樣嘢嘅，咁你就專注去做啦。咁永遠係專注一樣嘢咧，比較容易啲去成功咯。咁另外咧，有家長亦都會提出話，好難帶小朋友去外出啊，每一日咧都唔想去啦。咁你好似你又唔可以拉佢啦。咁但係有時咧，如果太長時間唔帶佢出去咧，慢慢佢就習慣咗唔出街係好舒服。你要我出街，佢好似一個酷刑咁樣，佢覺得係好難受，或者係你要拉啊，或者要做好多嘢啊，好費氣力。但係呢樣嘢係唔可以避免㗎嘛。咁就算話係安全性質，或者有啲咩火警啊，學校要就算係 fire alarm、false alarm 要出去，或者我哋可能加拿大有地震啲演習啊，咁你都要出去嘅，係咪？咁所以如果有咁嘅情況，大家可以就係每一日固定嘅一啲短嘅時間就帶小朋友出去，咁等佢習慣咗，其實都冇乜嘢嘅。
咁唔使好長時間啦，短短地咪得咯，係咪？咁另外咧，第三啦，可以做嘅咩咧？就係一啲有趣啲嘅訓練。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問題，就係有啲小朋友佢可能好唔中意飲水，或者佢好難去要佢飲多2啖。佢可能你叫佢飲咧，1啖，咁佢唔會咕咁樣。佢可能要你每一次叫一飲水，佢就飲1啖。你再叫佢飲水，佢飲1啖。咁咧其實都好費氣力啦。咁有咩方法咧？大家有冇試過用一啲遊戲咧？譬如好似呢個水樽咁，咁佢好多唔同貼紙喺唔同一格格度啦。咁當然我哋可以 tailor made 嘅，小朋友中意乜嘢貼紙、乜嘢卡通人物，你都係貼上去啦。咁就同佢講話我哋而家飲到去邊個度，咁可能係一個卡通人物度，咁。係喎，你飲到咯！你有冇過咗條線啊？即係同佢喺度玩咁樣嘅性質啦。咁佢見到啲水，見到條線，見到啲公仔，佢就會有嗰個動力去做咯。咁所以喺日常生活當中咧，有時我哋好勞氣嘅一啲嘢咧，你試下諗下有冇啲方法可以轉做一個玩嘅形式，係一個小朋友會接受嘅形式，唔好將自己擺喺一個高高在上，係一個家長式嘅訓練，好似我俾個指令你，你一定要做到。當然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會訓練，但係有好多日常生活當中咧，我哋都可以用玩嘅，咁小朋友就自然會慢慢會學得好，同埋學得開心咯。你又唔使咁勞氣啦。好啦，其實你有冇試過邊樣最困難呢？喺教小朋友嘅時間，你係覺得係時間唔足夠啊，定係資源有限呢？定係小朋友非常之抗拒？邊樣嘢先係令到你最頭痛嘅咧？不妨咧喺下低咧留言話俾我知，等大家都去參考一下，或者我可以做一啲有關嘅影片幫助大家。你預算唔知點樣用，下條片咧我會講最值得投資係乜。其實咧，只要方法正確，資源有限都可以幫到小朋友進步。如果你想學更多咧，點樣喺屋企有效做訓練，可以睇我哋嘅 Bridge Learning Hub 裡面嘅家長課程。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之後咧會分享更加多有用嘅方法，幫助你同小朋友一齊進步㗎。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